餐都未食，就嚟呢度。但係好見到我一身嘅裝扮咧，就知道我而家係Yeah, I just 今次想為大家介紹嘅一間就係越南嘅自助餐 buffet， 咁佢就位於偏遠少少嘅地區嘅。咁佢個位置咧都其實已經係遠離市中心㗎啦。咁我去 Google 睇咗佢有啲乜嘢食到啦。咁佢其實有好多唔同嘅新鮮海鮮啦。咁當時嘅價錢咧就係300K 係 for full buffet 咁樣嘅。咁價錢相當抵啦。咁睇到 Google 嘅食評亦都相當好嘅。咁又有海鮮，又可以用個煲啦，亦都可以燒咁樣嘅。咁但係喺室外就冇冷氣，咁就比較熱啲啦。但係啲海鮮係十分新鮮嘅。咁睇到佢裏邊嘅介紹啦，同埋地點啦、開門時間啦，就係3點到夜晚10點鐘啦。咁所以去食晚餐係好好嘅。咁佢亦都有個 website 可以睇嘅，咁就見到好多海鮮啦，有生果、甜品，亦都有啲熟食咁樣啦，所以係十分抵食嘅。咁我都度過個距離啦，咁係喺翻嗰間 buffet 餐廳去翻市中心個距離啦。咁個距離咧就係大約係4km 嘅。咁當然呢個係直線距離啦。咁而家就喺呢個食 buffet 嘅地方啦，就食好多海鮮，好正啊！上去睇下先。個價錢係32萬。嗰邊有啲新鮮海鮮，睇下先。哇！真係 fairly good 啊！哇！自己夾海鮮啊，大癲啊！32萬，即係加埋100蚊唔使啊！哇！咩蟹都有啊，花蟹啊，呢個蟹啊，呢個石蟹啊，蝦啊，哇！真係勁！咁樣人哋就咁樣煲啲蟹咯，咁就加冰咯。如果可能因為驚啲蝦跳啊。哇！呢度又有啲生蠔啊、蜆啊，哇！係幾勁！今次第二間想介紹嘅咧就係越南嘅 cafe。咁我哋嗰日咧就去咗附近嘅 shopping mall，咁就再揾翻附近嘅 cafe 啦。咁就揾到呢間叫做Al-Amin Coffee。咁裏邊咧佢有好多唔同種類嘅咖啡，咁亦都有西餐啦、意粉啊，同埋一啲蛋糕咁樣嘅。咁所以我哋就選擇咗呢間。咁我記得印象中我哋係搭車上去啦，咁就可能10分鐘以內就到噶啦。咁環境亦都係幾靚噶。咁睇翻個 distance 啦，咁佢喺市中心去呢度咧就大約係5.67km 嘅。咁其實都唔會話十分遠嘅，因為我哋如果 call Grab 嘅話都唔係好貴嘅啫。咁睇翻佢網上嘅 website 啦，都好靚㗎。咁介紹啲嘢都好新鮮啊，同埋好高級咯。咁喺遠離翻少少市中心嘅地方嚟嘅，咁其他就冇得睇啦。咁
去到呢個環境呢，就係一個類似公寓咁樣啦。咖啡店，當時嘅都有一定嘅人流嘅，咁佢有室外位，亦都有室內位嘅。咁佢除咗好似飲到咖啡之外，好似仲有啲酒可以飲嘅。咁個環境係相當舒服，相當 chill 嘅。咁入到去裏邊都係木係嘅感覺啦，咁有 sofa，咁亦都有一啲類似咖啡高台咁樣嘅，咁有幾層。咁見到佢個廚房都好整潔，咁佢仲有一啲咖啡賣嘅，支裝咖啡，亦都有啲咖啡豆。咁去到第二層呢，咁佢個格局都係差唔多嘅，又有梳化，又有圓台啊咁樣，都係木係為主。咁有個窗好靚啦，自然光咁透入嚟。好特色啊！咁佢個 menu 都唔錯，好出色㗎，認得好靚㗎。咁款式亦都多啦，有唔同種類嘅咖啡啦，咁價錢都唔係好貴嘅啫。咁佢亦都有介紹啲咖啡豆嘅地方咁樣。咁睇翻佢主要嘅 menu 啦，佢有一啲健康嘅一啲穀類嘅食物啦，咁亦都有甜品啦，甜品都好多選擇㗎。咁亦都有啲正餐啦、沙律啊，或者係一啲意粉啊、麵包啊等等嘅，咁都好多選擇，亦都有牛扒咁樣嘅。咁嚟到我就叫咗杯 latte 啦，咁就好靚嘅。咁我哋搬翻落去1樓坐，因為比較多人啲同埋有位。咁佢啲冰都係一個即係好合理嘅冰啦，因為佢好正方形，我好中意呢啲冰。咁佢甜品亦都好靚啦，整得同相係一樣嘅。咁價錢唔貴，不過可能就真係走遠翻少少咯，即係離開市區。手大過隻手，咁一隻手掌咁咯，個 size。咁最後埋單就係305千粵幣啦，成張單講你都唔信啊，90蚊咋，305千啊！咁我哋叫咗2杯嘢飲，2樣主食，都好抵。